咁啊翻到嚟粉絲俱樂部嘅呢個時間啊，咁早人哋咧今日喺直播室當中咧就同大家講咗啦，之前就話有一班嘅人啦會上到嚟我哋星島中文電台呢一度咧做訪問㗎。咁呢一班朋友咧，佢哋咧其實就係遠自啦嚇，即係喺呢個 Bay Area 唔同嘅地方，因為咧佢哋就係參加咗呢個2007年啊樂壇新勢力嘅歌唱大賽㗎。咁啊先介紹佢哋出嚟之前呢，今日咧我哋仲有一位嘅貴賓，就係嚟自浪花樂隊嘅大樂隊啊，直情啊浪花大樂隊嘅呢個嘅 band leader Alice 都係喺我哋直播室當中嘅。Hello Alice， 你好，大家好。好耐冇見到喎，喺呢個直播室入邊啊，好似直播室就係一排冇見到同呢個直播室啊。呢排忙啲咩啊 Alice 你？呢排都係做 show 咯，做 show 咯。下個月又要去羅省幫 Remy Martin 做一個 show， 咁咧就Casino 就8月15嗰個慶祝8月15嗰個 show， 係喺14號咯。我知道你呢排咧，你除咗你隊 band 好多工作之外咧，你近排忙緊嘅咧就係雙腦跟緊咧，就係幫我哋咧呢個2007樂壇新勢力係其中一位嘅評判之一嚟嘅。咁啊由試音開始初賽，直至到第時咧9月1號同2號當日嘅決賽咧，你都係其中一位嘅評審嚟㗎嘛。咁啊即係今次呢一份工作為你難唔難咧嚇？唔難啊，因為我係好愛才㗎，我好中意 pick 到啲即係我認為係應該得 champion 嘅歌手。我過去好多年我都好開心，因為我哋你哋星島咧難度好高啊！你哋嘅歌唱比賽好嚴格非常之有水準。咁咧，所以我好 enjoy 亦都我覺得係好容易，你聽到一個係即係好有天分，聲音好 natural 好好嘅歌手咧，你即刻就This is the one。我知道咧，今次咧喺試音同埋初賽咧，都同以往我哋嘅歌唱比賽咧嗰個形式有少少唔同啊。譬如話今次試音嘅時間咧，我哋就係容許咧所有嘅參賽者咧用1分鐘嘅時間，總之你唱，你好就好，唔好就 PK 走啦，即刻。係冇 background music。初我都好擔心啊，我話呢個哇，點解個個都咁樣嘅咁又好驚啊嚇！但係但係我諗深一層，唔係喎，真係一個好有潛質、好有實力、好有天分嘅，無論佢有冇 background music，佢都係會有突出嘅。即係 Alice 係咪想問下咧？咁即係80幾人當中係咪有啲真係好鬼難聽嘅咧？好難聽啊！同埋咧好難聽，仲有咧。佢哋好多咧，我唔知點解佢哋你就算去 interview 都好啦，你梗係會即係 get ready 先啦，大家裝扮一下自己，即係個 appearance 嗰方面你都會留意下，因為你就算去 interview 去 job interview， 你都會你都係希望選中啦。咁你去參加 contest， 你當然亦都係希望你會贏啊嘛，起碼入圍。但係咧，好多嚟到。有次去街市賣菜啦，有啲咧就好似出去講數啦，有啲好似趕鴨啦，即係咩都有㗎。即係 Alice 都覺得哇，呢啲真係唱嘅真係眯埋隻眼嚟聽嘅。其實咧就算佢點樣 appearance 都好，佢把聲啊唱得好啊咩，我哋一樣係俾佢入圍嘅，因為呢個歌唱比賽嘛。但係咧，如果你啱遇到一個又係唱得好好嘅，但係佢着得靚啲，其實着得好唔好？呢個 appearance 外觀係對人一種尊重嚟嘅，同埋亦都係對自己一種 respect。咁你去 interview， 你都要 respect 呢個 interview 啦，係咪？咁你着得好啲，或者你個 appearance 比較即係執得正少少，咁你都係有一份尊重嘅時候，人哋亦都會尊重翻你。其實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咧，佢哋咧都能夠感受到我哋呢個評審Alice 即係佢想講嘅説話，因為咧近幾日咧，其實收音機旁邊嘅聽眾，你哋如果扭開電視嘅話，你都睇見咧我哋呢一班嘅參賽者，佢哋喺初賽嘅時候咧個樣㗎啦，已經即係佢哋唱嗰個樣咧已經喺電視上邊咧全部 show up 晒出嚟㗎啦。咁所以咧，可能 Alice 都會即係感受到好似咦喂，你哋呢班參賽者，你哋要知道參加比賽其實咧就係。真係唔係唱卡拉 OK 啦，係唱俾人睇嘅，所以都需要無論喺外貌啊、衣着啊，甚至都當然啦，你嘅歌聲更加要去保護，係 protect 得好靚咁樣一個 package 咁樣出嚟先至得喎，係咪 Alice？好似我講，如果你係你聲音好好啊，但係你遇到一個聲音又係好好，但係佢做得好啲嘅，你自己咪吃虧咯，人哋梗係會即係俾嗰個高分啲㗎。
係咪？都係咁樣啊。Alice 想問下你即係經過試音同埋初賽之後咧，為你最深刻印象嘅係有邊一位參賽者咧？即係佢或者個特色係啲乜嘢令佢咁深刻印象咧？而家已經好深刻印象咧，就有一位咧。佢咧初入到嚟咧，我以為佢嚟收爛帳㗎。咁佢一行入嚟，哇，好驚啊！如果嗰陣話佢唔得，咁佢會唔會出去仆我咧？有啲擔心喎。但係，唔係，佢一到 semi final 嘅時候，即係佢都唱得唔錯，但係佢一到 semi final，哇，執到正晒，我都好 surprise 啊！點解唔同晒形象喎？所以佢一出嚟咧，第一我講 comment 嘅時候，我第一樣嘢我話好靚仔你唔同咗喎，你個打扮都係嘅。其實即係印象分都好緊要嘅，有時候即係譬如話，尤其是衣着更加係可能係配合你嗰首歌曲嘅即係嗰個嘅氣氛添啊，係嘛？其實有冇即係有啲咩建議 Alice 有啲咩建議可以建議下我哋啲參賽者嚟緊個決賽嗰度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獲取更加高嘅分數咧？OK， 因為咧你歌唱比賽，尤其是我哋而家呢個 topic 係樂壇新勢力，呢個主題啊，主題樂壇新勢力，咁你新勢力即係應該有啲新意我覺得有啲新意，咁唔好就咁以你好靚嘅 voice 咁唱嗰隻歌直接版主碗唱咁樣。如果可以即係諗到有啲咩 gimmick 或者有啲咩突破咁當然係會 score 高啲分啦。如果譬如佢哋喺啲舞蹈上邊自己又諗下一啲新嘅舞蹈，會唔會都令自己可以高分啲嘅？當然係會啦，因為咧永遠都係識星藝啊嘛。就算你去一個餐館食嘢都係，你嗰碟嘢好食，仲要好睇，有顏色，係咪？所以加埋服務態度添啊！係所以咧所以你唱歌嘅 contestant 都係㗎。你話係呢個唱得好過嗰個喎，即係如果個 difference 唔係好大，你哋大家都係唱得差唔多咁好但係我哋就要即係喺你嘅台風形象方面俾嗰啲分。即係有好多你哋嘅 polish 即係你哋點樣去score draw 高啲多啲嘅 attention 好似特別啲咁都係攞到分嘅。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先休息一陣間去廣告先啦。轉頭翻嚟咧就同我哋呢一班粵語而家係講粵語嘅呢一班參賽者一齊傾下偈咯。好啊！喺呢度我哋多謝晒 Alice 俾咗咁寶貴意見俾我哋呢啲參賽者同埋收音機旁邊聽眾，因為咧聽完你嘅說話，佢哋好可能就係08年嘅樂壇新勢力嘅。多謝你早運嚟 ，thank you。好多謝 Alice。OK， 我哋喺決賽9月1號、2號再見咯。好啊。OK，拜拜。拜拜。